我們的阿爸父，信主嘅人真係有福，我哋享有天上各樣屬靈嘅福氣，實在係遠遠超過罪得赦免。我哋唔使再擔心罪嘅刑罰啦。我哋同神有全新嘅關係，唔單止係創造者同被造，我哋因為主嘅救恩，成為神嘅兒女。我哋呼叫創造者做阿爸，呢個唔單止係一個稱呼，而係真實嘅關係。天父為我哋願意有最大嘅犧牲，佢差佢嘅愛子成為人，而且使佢為我哋死，嚟擔當我哋嘅罪。藉住佢愛子嘅血，我哋同神嘅隔膜就除去咗啦。當我哋悔改，願意回轉，天父歡迎我哋返屋企，佢而且衝出嚟擁抱我哋，就好似住喺地上講到有關浪子同埋慈父嘅比喻一樣。神唔係為咗安慰我哋，就將個名銜俾我哋。我哋係神所生嘅，就好似地上嘅父母同子女嘅親情，而唔係收養或者係過契嘅。聖靈嘅工作使我哋重生，呢個係指到喺未信嘅時候，我哋嘅心靈因為犯罪同神有隔膜。但係當我哋悔改，願意返到神面前，神行咗一個好大嘅神蹟喺我哋心靈裏邊，我哋再次活過嚟，而且改變到同神嘅性情相似。因為神嘅種喺我哋心裏邊，我哋有潛質成長到好似神一樣咁榮耀。好似放西瓜嘅種子喺泥土裏邊，就會長出西瓜；放芒果嘅種子呢，我哋就會收成芒果。神嘅種喺我哋心裏邊係幾咁嘅寶貴。由於我哋係神所親生嘅，我哋同神亦都有最深嘅親情，同神最深嘅相連。父亦都住喺我哋心裏邊。神愛我哋唔係一份可憐嘅愛，神有父嘅心腸，佢點樣愛佢嘅兒子，亦都點樣愛我哋，勝過晒世上嘅父子關係。天父為我哋設計今生同埋永恆，佢看顧同埋供應我哋，幫助我哋進步，要我哋得到榮耀，有美好嘅品格，就好似佢嘅兒子一樣咁完全。天父要我哋同主耶穌一同作王，一同承受萬有。我哋要感恩，亦都要充滿信心，去享受天父嘅愛。每一日呼叫阿爸，同佢最親近。我真永遠夢想不到，我成為父的親孩子，從前犯罪遠離神，現在與父最親近，天天呼喚阿爸父，天天享受他的愛顧。我真永遠夢想不到，父為我設計
力，榮耀人生，無阻我抬舉我，使我完全像他一樣，天天親近那把父，天天享受他的引導。我真永遠夢想不到，父為我創造